今日個大型聯動啊，就玩 Project Winter， 咁就揾咗10條友玩啊。咁10條友點玩咧？我哋有咁咧就我哋有2個死人組合，咁2個死人組合就控2個角色。我要血流成河，血肉橫飛。今日啊，冇友情，冇親情啊。咁我係咪要懟冧你嘅？哇！呢個笑聲，即係好大係咪可以嚟啦！我哋 Let's go，Let's go。早晨，唔記得講，我哋係打5輪嘅，我哋咁。打恐龍？咩打恐龍啊？3個一齊聽勁亂，你瞄咗佢哋咯，你淨係聽我哋個台，你淨係聽我個台。咩意思啊？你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你因為我唔係可以1個人開晒你哋。咦？喂，邊個喺度打人啊？下邊啊！邊個喺度打人啊？邊個喐手？救命啊！見到晒，我痛啊！救命啊！喺貓期間滅門事件啊，總之佢哋3個死晒啦已經。我哋冚家鏟。我哋全家冧啦，冧咗啦！好遠啊！好遠啊！救命！好驚啊！好遠啊！我喺度騷擾緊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聽得出咯，好冇？有隻雀仔跌落水，鴨仔跌水沖啊！佢。咁樣係跌親啊！都懷疑星貓期嗰啲全部都係鬼啊！跟住就俾我哋打死晒啊！佢哋2隻自相殘晒喺度扮嘢，咩歌啊喺度蓋輪咁樣。點解佢可以咁嘅？好神奇喎！我轉唔到咁快。點解可以轉啊？係喎，可以轉喎。冇包線圖可以轉。呢個即係唱嗰啲歌咁樣咧。大鑊啦！屌！唉，大鑊啦！我哋全送林美香。大家哦，有想晒。係啦，俾人傳送走咗咯，我哋而家。shit，仆街！我呢個 set 嘅沼澤，我唔知我喺邊啊！唔係喎，我喺停機坪嗰度啫喎，原來。我哋而家咧撞到一個事件咧，就好似無職轉生嗰個轉移事件咁樣，全部人咧隨機轉移咁樣。去咗邊？Oh no！都係 Yumi 係。迷路啦！佢迷路啦！迷路小羔羊。唉，我覺得佢蕩失路。我都覺得佢蕩失路咯，點算啊？我哋等到5分鐘，5分鐘佢都唔出現，我哋走啦。好啊！我知啊，等睇下喎，我發現。我上過就係想睇。如果佢哋死晒，我哋走咧，就正常嚟講就完 game 噶啦。我哋冇見到有人。只有1個人受傷嘅日子嚟嘅。完咗咯。有成就完咗。佢係鬼啊！唔怪佢唔見咗啦，當我哋走。所以 Yumi 都係啊。係啊，但係我係一個好人嘅壞人，我係一個好人嘅壞人。不過啱啱佢太早殺我唔殺生嘅話佢同我一齊嘅時候獨處唔受咯。 ，Yumi 係唔會殺生嘅，係。我太早殺。但係我純粹佢食佢唔啱做，你唔啱做呢個壞人啊！你唔啱做。但係我亦都唔啱做呢個好人咯，可能。Oh no！發生咗呢啲事啊！人啊 ，call 馬啊，佢懟咗隻熊啊！嚟緊。喂，係蘇聯人咧？點啊？蘇聯人咧？咁多熊，唔係你嚟打咧？我打熊咯！幫手啊！哇！可唔可以做事啊？你哋喂，點解偷咗共產咗嚿肉嘅喂？我哋係我哋嘅。但你係咪鬼啊？我哋好人嚟嘅。我係咪鬼啊？我唔知啊，但係你問下我支槍，我係咪鬼？喂，不如開咗呢個先啦，喂。等我嚟啦！哇！做乜炸死？炸咗嘅做咩？
我爭啲劈咗落去啊！等先啊冇啊！落喺邊度啊？打救我做乜嘢？殺晒佢哋，殺晒佢哋，唔好俾佢哋揚出去。大頭殺！喂，好恐怖喎！呢個位一齊整啊喂！哇！一齊整一路整一路有狼衝入嚟打我喎！喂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翻緊嚟，翻緊嚟！喂，頂！翻緊嚟啊！翻緊嚟啊！翻緊嚟啊！處理好啦，處理好啦！又跟住跟住你先，要跟住我哋迷到你笑。啊！你 stop 佢。恐怖啊！邊嚟邊啊？準備打㗎啦！整埋嚟打。準備打㗎啦！佢哋係咪死咗啊？佢佢凍死咗。打後邊狼，後邊狼，佢個心有狼，後邊有狼，唔理我嘅你。打緊咯！打緊佢啊！上啊！阿酷魔嚟啦，酷魔，得酷魔幾走？哦，完，好狗啊呢啲，好狗啊去晒邊都唔知，死晒啦！一開始死咗3個啦，其實。我嗰陣時有個我係。好危險啊！佢叫我哋打號。嚇咩料啊呢個？喂！咩事？做乜整爛咗部機啊？哇！話邊個？黐啦！喂，4個打1個都唔打？兔仔踢！黐啦！喂，同兔仔，我哋唔夠打咯，先我哋先。來世再見啦，Yumi。你唔好跟我劈啊嘛！試新玩法，第一次冇跟佢劈啊嘛。附近有冇石頭俾我揼啊？有啊，右上。木頭周圍都有。哇！死啊！我要死啊！做乜嘢？我要死啊！救命啊！做乜嘢？發生啲咩事啊？救命啊！咩事啊？到底？對唔住，我唔係狼，但係我要偷佢身份嘅嘢。慘！嗰啲坐視不理啊！呢啲簡直係過分啊！恭喜你啊！又係我哋3個死先，發生咩事？我死先啊！嘢食係啊，有大我凍瓜你係啊飲。你一格。偷上車啦！人臨死掙扎喎喺度。哇！有巴士走啊！13億人都感動了啊！都有遊戲體驗啦。哇，好開心啊！遊戲體驗。抵食啊！哇，有遊戲畫面啊！叔我得咗啦，唔係佢好似死咗啦，死咗。唔緊要，叔冇上車，記咗收銀。我哋會記住你。好嘢！我想講阿夜哥好陰功咯，係真係好陰功。殺咗阿 Lily 做咩啊殺咗佢嘅原因就係我想偷佢身份。收身份。好撚慘啊！因為呢個肥仔可以着瘦人係咯，衫嘅。撐爆件衫咪着得咯。Oversize 咯，一着完索咯。喂，唔好睇喂我。充滿咗餘溫。你同嗰個嗌住士多啤梨味底褲嗰個有咩分別？係啊，好似講奇怪嘢咁嘅。我考慮下次再揾啤梨佢哋一齊玩啊！我懷疑你係變態佬啊！你啲咩問咗嚟㗎？教壞晒我個妹，成日喺度蒙底褲。講明先啊，呢度得酷魔係問嘅咋，大家唔關事。有冇精英上車啊？等我整埋個斧頭先。搭車得3個人啫嘛。整下斧頭先去搭車。喂，搭車啊喂！搭車差1秒喂。喂，小姐，拜。邊個上咗車？
喂，佢哋自己兩個走咗去啊，好過分啊！我知啊，快啲 call 翻架車翻嚟先啦，我跟過去啦。都揾過去會好啲。我跟過去啦，我跟過去啦。得，我上咗，要行落去啦，要。拜拜，3個人咋架車得？見到下邊有人行緊啊！架車。拜拜。走咗啦，你哋。哇！喂！你冇唔出聲喎！我係想個出聲咪笑咧。呢度，哇！邊？哇！如果我哋有電腦版嘅咧，直接冇。哇！走啊！原來係咁，又係咁，又係咁，激氣啊！走先，你叫聲。喂，打死佢一齊。好笑。你個保屍。知啊！哇死咗！阿 Yumi 條屍喺邊啊？咁明顯嘅。你上個斜路嗰度喺暗角啊，喺呢段。哦唔好啦，唔好搞咁多。哇！走！喂，樓梯下邊有紅喎，喂！真心啊，佢呢度封住個樓梯啊！我哋行落去咧，你啱先纜車見到我噶嘛？落去解決咗先啦，不如。好啊，落去懟冧佢啊！其他人咧，懟冧佢啊！組團打大佬，係咪死人？俾隻熊打死咯，可能係。唔好理佢哋先啦，我上去燒狗肉。有嚟啊！唉，唔幫手㗎。而家我見到你。好嬲咯你，唉。唔好入發電廠啊！我哋分開啲行。分開啲行咪仲容易踩到咯，唔係咩？喂，到啊佢哋！喂嚟啊！嚟啦！哇！死啊！做乜嘢啊？劈咗先，呢個肯定唔係本人嚟嘅。死佢！鬼嚟嘅。唔係本人嚟，係本人嚟。邊個掟嘢啊？邊個掟撚咗個嘢走啊？邊個搭車走啊？邊個搭車啊？最衰唔知佢擺晒啲電腦板去邊啊！其實我哋可以執翻俾佢哋嘅喎。係喎，傻咗添。喂，我哋死咗都唔識玩喎。死啦！嘥咗我哋喺呢個。個收埋咗喺後邊啊！佢收埋咗嗰啲。喺發電機隔離遮住咗個死角度啊！過嚟啊！你哋，我攞出嚟！哇！喺度！喂，邊度？喂，佢入屋。佢屋企啊！投票踢走佢啦，係咪踢翻佢呢個名得㗎啦？踢走佢。喂，唔記得咗我哋全部人都係受弱，邊個嚟㗎？呢個係我仲有1/3。佢收埋啲嘢個位好勁。佢收埋喺發電機隔離嘅喎，其實啲。佢只報到手啦。我哋報唔到手啊！報唔到手，我哋死咗幾 round 都未贏到。殺到嚟音啦！喂，邊個開個箱啊？你睇下個箱開咗嘅。我頭先冇入位啊！我哋繼續跟住。認住佢3個啊！點佢哋上面。我而家呢個質素差咗啲，但係忽然間講唔到嘢。頭先唔知點解個咪正常嘅嗬，我把聲唔會好差嘅嗬。掣啊！你再貓村爆音啊嘛，得㗎啦。唔爆㗎咯，可而家。係，OK，我得咗啦，你翻嚟啦。勁興奮。好嘈啊！最嘈係阿 Vinny 啊！呢隻 game 咧靜咗一日知咧，佢唔見。哇！好多石仔喎。唔係啊，個問題就係就算呢度全部人有2個係殺手啦，嗰2個殺手係完全冇做其他嘢嘅喎。點做啊？咁多人。點做？佢唔否認啊！點做啊？佢已經承認咗佢係啦，已經。點做啊？我聽到㗎，點做啊？聽到啊？點做啊？你撳俾我睇下。
你明唔明？我一路想做殺手，跟住我一路都做唔到殺手。咁長主席咁少嘢講嘅，真係小鬼喎，真係。主席唔係不嬲都係不嬲嗱，呢度係令我哋。我真係死啦！我就嚟。全唔知邊個攞邊個，跟住你一個個都係兔仔，跟住攞住個斧頭。大家都係斧頭幫嘅人。佢加埋扣嘢食。哦，傳送啊！哇！咩走人？哇！我哋咁好彩嘅，你唔好殺我得唔得啊？得。我哋趁亂，我哋睇下可唔可以揾到一個人，跟住我哋就殺咗佢。我 spawn 喺隻紅字邊啦！喂，好姐咧就 spawn 喺隻紅字邊。咁近嘅，少咗邊個啊？喂，有肉啊，有肉啊，後面有肉啊，咁咪一齊打。喐嘅肉。要揾到一個流彈嘅，咁我哋至少可以殺到佢，我哋要幫殺手做嘢，又係。係有冇人喺度啊？喺度啊，我喺度啊。做乜嘢啊你？你係殺手啊？黐線佬，好驚啊！唔係咯，你係咩職啊？你係咩職啫？你講啦，你講你係咩職先啦？咩職啊？普通咯，我個即係嗰個攞殺手箱嗰個咯。恐怖啊！即係你黐線㗎，嗰個叫……哎呀，我係屌你啊！我係小偷，我想要殺手啊！阿主席唔喺度啊！係啦，頭先有慘叫，有少咁幾個，仲有姑魔都係嫌真係咩喎？姑魔係最大嫌。我覺得姑魔都小鬼喎。直接投咗先啦。做乜嘢啊？邊個投我走啊？投我走啊！屌你啊！喂，做乜投？真係投咗我㗎？好啊！乜鬼啊？無啦啦踢中。你有嫌疑？做乜踢我走啊？唔好啦，好啦。好慘啊！夜光一路都唔講嘢，我懷疑係佢嘅其實。夜光佢做咩唔出聲嘅？貓叔佢做咩唔出聲嘅？我叫你一路都唔出聲啫嘛。係啊，大家行遠啲，行遠啲。我有狼，走，我回一回佢先可以。喂，喂，唔好，喂，對唔住，大佬，喂，等陣先，喂，我想講啲嘢，頂，喂，對唔住，喂，唔係啊，我唔係村民啊，我係身份小偷啦，其實我想做殺手啊，你救起我真係救起我，唔係啊，你死咗我會偷你個身份啊，你急，頂，死得咁多啊，有紅都係圍毆佢啊，得翻2分半，好，你哋 shit， 大鑊啦！喂，要守住喎！我哋邊個多血啊？喂，攞出你嘅斧頭啊！野獸來襲！斧頭啊！保住佢啊！唉 shit！ 唔好救住！大鑊啦我哋 ！Oh no！ 妖唔係打牌喂，做乜鳩啊？定唔到咁樣。呢啲人啊，快啲救我哋先啦！救我哋！冇打佢，我走咗先。哎呀，阿叔啊，真係阿叔啊，都話投。好嘈啊！咩事啊？哇！夜哥叔叔又氣你，又氣你，打佢好唔好？我死一咗。攬炒啊！冇啦。耶！點解咁多人都全部死晒啦！我哋，好過分咯！為咗攞我身份，殺咗我之後，殺完我之後唔攞我身份喎，你殺我有咩用啊？我諗住殺晒啲人，我諗住殺晒啲人之後，我先至再慢慢睇下邊個身份係啊！仲要揀添啊！你咁高級嘅你，我計劃係好成功噶。主席講咗佢計劃俾我哋啊！但係我最後我冇攞到 Mina 嘅身份。即係紅城最大贏家，唉。